好，嚟到呢個 Part Five 嘅呢個 exercise 啦。咁樣咧，Part Five exercise 咧，究竟係咩咧？咁咧，我今次咧，都係咁啦，我就唔分開兩個 exercise 咁樣做啦。之前幾次咧都係即係一分二咁，然之後兩個 exercise 俾大家做完之後去了解一下。咁今次咧，不如我俾一題大嘅。咁啊點樣咁其實都唔係話特別難嘅，如果你識 function 嘅話。咁所以咧都希望大家係做到嘅。咁啊，首先要做嘅嘢咧，我哋就要求用家input 即係輸入啦三個 number，而呢啲 number 咧係可以小數點嘅，can be small dot point 係啊，可以係小數點啦。然後之後我哋做嘅係咩咧？我哋 set 兩個 function one 咧係用嚟做 minus 嘅，即係用嚟做減數嘅。然後 set function two 咧係用嚟做乘數嘅。然後之後咧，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我哋最後咩咧？我哋要將用家嘅第一個 number 啦，點寫好咧？第一個 number 啦，A number 啦，減 B number 啦，成個數乘以呢個星星即係乘以啊 C number，然後我哋要將呢一個數咧去俾翻用家知道，係啦，咁樣係啦，呢個咧就係我出嘅題目啦。咁啊，俾幾多時間俾大家好咧？咁啊，我估大家應該都要用一段時間先可以做到出嚟噶啦。咁啊，唔緊要，咁啊，不如我等大家10秒鐘啦，係10秒鐘啦。咁啊，當然啦，你可以 pause 個 video 去做啦，係啦。咁啊係啦，咁啊10秒鐘之後再翻嚟啦。咁啊10、9、8、7、6、5、1，好，咁而家翻嚟啦。咁而家翻嚟咧，咁我點做咧？其實呢嚿嘢咧咁啊叫 user input 三個 number 喎。咁啊，首先我哋係 CO 啦，CO please enter the three number required，係啦。咁而家咧就可以 cin， 係啦，cin 咧我哋係其實咧我哋可以用一個方法咧去將去寫少啲步驟嘅。不如等我寫啦。嗱，我哋有三個數字嘛，嗱 A 世界啦 A、B 同 C 啦，三個都係 integer 嚟嘅。咁咧如果你做嘅時候，你可能就會諗咁樣啦，不如 cin A 啦，又下一行 cin B 啦，再下一行 cin C 啦，咁啊絕對冇問題嘅。咁啊，如果開佢出嚟睇一睇嗰陣時咧，係啦，就係首先一啦，咁我哋可以可以 enter 或者 space bar 得嘅，一啦、二啦、三啦，好，咁就完咗啦，成個 program 係啊。但係咧，其實我哋可以咧將呢三行咧縮短為一行嘅，係啦。點做法咧？就係我哋可以話佢 cin A，然後再 cin B，再 cin C，係啦。呢度咧可以將佢成個縮短做一行嘅，係啦。咁啊少少嘅 trick 啦，咁啊當然啦，你冇錯嘅。如果你係即係分開咁寫二啦，記得最後嗰個要打 enter 啦。如果唔係電腦輸入唔到啦。但係咧，如果頭先啱例如而家379嘅話咧，咁樣3就係 A，7就係 B，9咧就係 C 啦，係啦。睇唔睇到？係啊，379係啦。好，嚟到呢度入咗三個數字啦，即係我哋做咗三個數字啦。但係我哋頭先出咗個問題喎，就係我哋其實要小數點喎。咁所以其實 A、B、C 咧係要 doubles double 唔係 doubles，係 double，成日加咗 S 落去，唔知做乜鬼。係啦，咁啊呢三個數字要係 double，咁即係話可以輸入小數點嘅。咁然後之後我哋開始寫我哋嘅 function 咧，不如咁function 第一個咧。咁記得 function 咧，一係咧就係寫上邊，一係咧就係上邊 declare 咗先。之後先再寫
不如咁啦，執啲位置啦，位置唔係好夠啊，咁樣執法啦。好啦，咁而家應該多少位？好，嚟到呢度，我哋俾一個 function。咁咧，因為我哋係要做，你記得 sum 嗰個 function 啊，即係我哋第第五part 5嗰陣時嗰個 sum 嗰個 function 咧，其實咧我哋係用 integer 啊嘛，就係即係譬如咁嘅，即係我哋係咁樣噶嘛，個 function 係咁樣噶嘛，類似咁嘅嘢啦，係類似咁嘅嘢啦，呢度應該分開嘅。但係今次咧，因為我哋要容許可以 double 可以 return double 啦，即係之前有 return integer 啫嘛，咁所以今次我哋嘅 function 咧係要用 double 嚟做佢嘅double 嚟做佢嘅declare 嚟做佢嗰個定義 double minus 好。咁而家做嘅嘢咧就係咧，我哋有一個 double minus 啦，佢可以接受兩個 doubles， 就 doubles。其實呢度兩個 doubles 你點寫都冇問題嘅。你睇下先，例如 doubles first num 啦，然後要逗號啦，記得 doubles set 跟 num 啦。咁啊有兩個 number 啦，咁啊記得係 double 晒，因為我哋話要有小數點嘅，係啦。記得我哋話要 can be small dot point 要有小數點，咁所以咧我哋要兩個都係 double 啦。係啦，今次嘅電話應該唔使聽噶啦。係啦，唔聽電話曳學生，唔係呢個曳細路，唔係冇嘢啦。自下完好，咁啊我哋做嘅嘢咧，當然啦，我哋裏邊再加多 set 多個 double 啦。set 多一個 double 咧就叫做result 啦。咁呢個 double 呢個 result 咧就會最後尾 return 呢個 result 翻去嘅。咁我可以做嘅咧就係 result 啦，等於畫標轉一轉位置 first num， 即係呢一嚿嘢啦，減 second num。好 first num 減 second num， 咁即係話我哋可以計咗最後嗰個數出嚟啦。到最後尾我哋就可以 return 翻個 result 啊。咁咧記得刪咗個記得刪翻行啦。咁咧呢個就係一個 minus 啦，一個俾人 declare double 嘅一個 minus 嘅一個 function， 係啦，就有兩個 parameter 就係 first number 同 second number。好，然後之後咧我再寫埋呢個乘數呢一個乘係啦 function 1 function 2咧就係 times 嗰個 function 嚟嘅。咁咧即係乘數啦。咁咧同樣地啦，我哋都可以 set 兩個 parameter， 用同樣嘅名都得嘅，因為咧即係點睇咧，就因為你呢一個係獨立嘅 function 嚟嘅。呢度嘅嘢咧 first number 用完喺呢一度呢個框框裏邊用完之後咧，係喺呢個框框裏邊咧係唔會影響佢嘅。即係我喺呢個框框裏邊咧用 first number 用 second number 咧係唔會影響到喺即係我喺 times 呢個 function 裏邊用嘅 first number 同 second number 係唔會影響到喺 minus 裏邊用嘅 first number 同埋 second number 嘅。咁所以絕對唔需要擔心，絕對可以用翻同樣嘅名。即係如果你習慣即係呢啲全部都用翻 A 啊，用晒 B 啊咁樣，咁啊絕對冇問題嘅。即係你記得咁樣，即係自己寫嗰陣時咧，其實純粹一個名嚟嘅啫，一個名嚟嘅啫。咁啊可以自己用 A、B 嚟代替咁啊都 OK 嘅。好，嚟到呢度咁啊，都俾個又係咁啦，又係俾個 result 取啦。咁今次咧做嘅嘢係咩咧？今次係有個今次個 result 係等於 A 乘以 B 喎，係啦，咁咧就 return result 啦。記得要刪翻個位置啦。咁我哋就做完啦，我哋就有兩個 function 喺度啦，有個 times 嘅 function 啦，有個 minus 嘅 function 嘅。好，呢兩個 function 喺度之後咧，我哋就再攞翻下邊度。咁我哋而家入咗三個數值出嚟啊嘛 ，A 同埋 B 同埋 C 啊嘛。咁我哋要做嘅嘢咧，就梗係我哋要將 A 減咗 B 之後咧，再係啦，將 A 減 B 之後呢個數就乘 C 啦。咁不如我哋再開多一個 double 啦，呢個叫做first half 打錯字 first half 係啦。
咁咧就係前半句嘅意思。咁啊，我純粹我自己亂咁噏嘅啫，你自己中意就點噏就點噏啦。First half 咧就等於等於咩咧？就係 minus 啦 A 逗號 B 所做嘅嘢咧就係 first half 就係等於喺 minus 裏邊啦嘅 A 同埋 B 係啦。見到呢個 A 就係其實就係呢個 A， 呢個 B 其實就係呢個 B， 係由 main 呢度傳過去呢度嘅，即係用家輸入呢個 A 同埋呢個 B 啦，之後做出嚟嘅 first half 嚟嘅。你可能已經見到我有啲犯錯咗啦，我應該將 result 等於零咧。呢個係個 main 嗰個最後尾停止嗰個運作嘅一個碼嚟嘅，所以呢一個一定要擠最後嘅係啦。好 first half 等於 minus 係啦。咁啊最後尾都有個 result 啦。不如記得呢個 result 咧，因為係 main 裏邊嘅 result 嚟嘅，咁所以佢係唔影響到 times 裏邊嘅 result 啦，亦都唔影響到 minus 裏邊嘅 result 嘅，即係個 result 嗰個字啊。咁所以咧，我哋既然有個 minus 咗之後咧，我哋可以將 result 就等於first half 啦，因為我哋已經計咗啦。再唔係 result 就等於係啦，sorry 係 result 就等於咧呢個 times cool 啦 first half 逗號 C 好逗號 C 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呢堆計咗數咧，即係呢度 A 減 B，A 減 B 咧其實就係呢一行做咗嘅嘢。然後之後咧呢行做咗嘅嘢咧，其實就係將A 減 B 嘅數啦，就變咗做 A 減 B 啊，等於咗 first half 啦。唔好意思啊，我而家唔係一個 desktop 唔係一個台上面有做係啦，冇所謂啦，你唔明㗎啦。好。然後之後咧，我哋就 first half 再乘翻 C 咧，其實咧就係等於我哋想要嘅 result 啦。咁所以我哋咧就用 times 即係將呢兩個連埋一齊。好，到最後尾我哋可以 see out 個 result。好，最後尾我哋可以 see out 翻個 result 出嚟啦。咁啊，不如試下 F5 Control F5 去行一行啦。咁啊，3個 number 試下啲簡單嘅先，1、2、3。咁咧就變咗做-3喎，即係咩意思咧？1減2啦，1減2就變咗-1啦，然後-1再乘翻3，咁就係變咗-3嘅。好，我哋試下啲複雜少少嘅啦，就係不如好似計，例如當我哋計出去睇係啦係啦，當咧我哋想要係啦，我哋要5減3再乘翻3.14嘅。好。答案咧就係2.68啦，5減3乘3.14等於2.68。你見唔到點數都喺度，點數3.14，點數6.28，係絕對係喺度嘅，絕對係可以用到嘅。咁啊，例如我哋可以 set 大啲數啦，6.77啦，1289啦，咁見到係乘到嘅喎，都照樣係啦，乘到嘅喎都照樣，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成功嘅一個 program 啊。好，但係咧，我咧就覺得呢個 program 咧，如果你寫咗啲類似嘅嘢咁都 OK 嘅啦。但係咧，不如咁啦，喺呢個 exercise，既然大家都嚟到啦，既然大家都嚟到啦，咁不如咧，我哋就講一講點樣可以令到啲曲咧靚仔少少啦。因為我發現我其實之前即係呢度咧執靚咗少少啲曲去嘅。咁咧其實呢度咧仲可以咧再。其實唔可以叫靚仔嘅，叫快少少咁寫啲曲。我個咪掣喺上面，其實頭先啱俾人 disturb 咗嚟。係啊，我頭先啱想講嘅係咩咧？係啦，就係我而家想講嘅咧，就係既然大家嚟到呢個 exercise，應該對即係點樣打曲咧好有興趣嘅。咁所以咧，咁不如我講講點樣執靚翻少少啲曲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咧，通常咧 function 咧都擠喺 main 下邊嘅。咁所以咧，我都係中意將佢咧擠翻嚟下邊啦，擠翻嚟下邊啦。然後之後咧，我哋做嘅咧就係喺上邊嗰度 declare 佢，上邊都 declare 佢 doubles 啦 times。咁係啦，一個 doubles 啦 doubles。撳錯掣，應該 back step 先啊，應該呢個先啱。
咁啊行行去睇下冇問題啦。應該冇問題嘅125冇問題，負5嚟嘅冇問題冇問題。係啊，記得呢度上邊咧純粹係淨係話俾你知佢係 double 就 OK 噶啦，唔需要係啦，唔需要俾任何數字嘅，唔需要唔需要俾 AP 嗰啲嘅。好，處理完呢度之後咧，不如就處理 function 裏邊啦。點樣可以快少少咁寫好佢咧？其實咧呢度用咗3行啦，係咪啊？其實1行就可以搞掂噶啦，係啦。因為咧，其實我哋可以直接咁樣 return A 減 B，return A 減 B， 咁即係點樣咧？直情唔需要括號噶啦，就 return A 減 B 得噶啦。即係咧，其實佢有 A 啦，有 B 啦，我哋直接咧就將 A 減 B 咧就已經做咗呢個運算啦，直接將佢 return 翻出去，咁就唔需要揾個 variable 去 hold 住佢啦。再試下一啲大家都知 answer 嘅啦，係125又係125，咁都係負5啦，即係實已經知道噶啦。咁然後之後咧呢邊同樣啦，即係我俾你望下兩個嘅唔同嘅分別啦。sorry 啊，呢度咧慢速寫嘅咧，龜速寫嘅咧就係寫 double result 啦，result A 乘 B 啦，之後就 return result 喎，即係龜速。快速嘅話咧就就係我 A 乘 B 咁就 return 咁啊 KO 啦，一行搞掂。快手咁啊，節省呢個時間啊，唔好浪費光陰。好係啦，咁樣做咧就係話睇下短咗幾多啊！我已經可以基本上可以就咁擺喺度，已經睇到晒所有嘢啊，犀飛利。好，咁當然啦，仲有啲嘢可以繼續刪減啦。嚟到呢度咧，我哋試下回收啊嘛。回收係啲咩咧？回收咧其實就係電話。回收咧其實咧就係 first half 即係 A 減 B 啦，再將呢個 A 減 B 呢個前段極呢嚿嘢咧再乘以 C 嘛，係咪啊？咁但係實咧，我哋可以做嘅嘢咧，其實好神奇喎。見到 first half 喺呢度，first half 喺呢度。呢度咧，我哋有個即係我哋將 minus A 減 B 咧，其實成嚿嘢就擠咗去 first half 嗰度嘛。但係我哋可唔可以可唔可以咧？就我哋將 minus A 減 B 呢嚿嘢成嚿 function 抌入去呢個 function 裏邊咧？答案係絕對可以喎，絕對其一啦。咁試下溫一次啦。咁呢度可能對一啲唔係好明嘅人嚟講咧，開始有少少 confuse 啦。發生咩事咧？係啦，見到負32，好，發生咩事咧？就係我哋計咗 minus A 減 B 嘛，A 減 B 嘛，我哋將佢 return 咗啦，即係話成嚿 minus A 減 B 咧係變咗做成嚿 minus A 減 B 咧係變咗做嗰個數，即係例如你1減2嘅變咗負1。成嚿都變咗負1，即係成嚿嘢變咗負1。咁所以其實我哋咧可以就咁將佢 set 入嚟裏邊，就咁將佢 set 入嚟裏邊咧，再用 A 減 B 呢個數咧已經計咗嘅數咧，再乘翻個 C， 哇，犀飛利！咁然後咧，我哋就已經計到個 result。我哋仲可以慳到一行位，就係將成個 times 呢堆嘢咧，我哋係等於 result，然後即係 CO result 嘛。我將成嚿 times 呢嚿嘢咧，再拍過嚟呢個 CO 裏邊，拍過嚟 CO 裏邊咧，好。咁應該大家都估到咧係發生咩事啦？就係其實冇發生過任何嘢嘅，都照樣係可以做到出嚟嘅。但係你見到話曲咧靚仔好多，又少咗2行，又係啦。然之後咧，我哋又唔使 declare 咁多嘢咯，我哋唔使 declare result，唔使 declare first half， 就咁就 OK 啦。執一執啲靚仔曲，哇幾靚仔曲，睇下睇下全部都見到晒添啦，而家犀飛利。好啦，咁樣睇落去好似有少少難度嘅一個 exercise 啦，但係其實實際上咧應該唔係特別難嘅。然後電話又響啦，好有人聽咗好咁希望大家都睇完之後有多啲理解係關於 function 啦。記得 function 呢啲其實仲可以轉做 string 嘅。除咗 void 啦，之前講過啦 void integer 用 double 之外咧，仲可以 string 啦。仲可以 string 仲可以係bool 啦，好多唔同嘅嘢嘅，係啦，好多唔同嘅嘢嘅。咁你自己可以去發掘啦，係啦。咁喺呢度咧講唔多啦。咁希望大家咧係至少掌握咗少少關於 function 啦。
咁啊，呢個 exercise 就到此為止啦。咁啊，下條片見到啊，Part 6再見喎，拜拜。